係嗰網友呢一個就係大家見唔見到我件衫啊？同個海一樣顏色啊嚇！呢個就係呢度嘅海同香港嘅海有啲唔同顏色嘅，大家睇見佢係咪啊？唔關事，係因為嗰啲海藻唔同色唔同，每一個海嘅海藻種類都唔同，有啲就呢度偏藍同埋偏綠嘅，可以係又可以偏紅嘅嚇。唔該。我哋已經14個鐘頭睇落去。係啦，好啦，咁我講講呢一個就係香港嘅呢個講個商業詐騙嚇，咁就係呢啲咁嘅電信詐騙咧，係令我個新聞令我震驚嘅就係，竟然係港大嘅女生60個女生俾人哋呃咗6000萬，仲有一條友係呃咗呢個900萬，呢個就係嚇。咁點解港大嘅女生都會俾人哋呃咧？嗱，呢個首先我解釋呢個現象。第一，全部係大陸學生，即係香港學生俾人呃嘅機會咧係接近零嘅。即係因為咧讀得港大嘅人咧都醒目少少，即係佢哋唔會對呢啲商業詐騙啊冇防範之心嘅。呢個就係嚇。我先講講內地學生嘅情況先。首先咧就香港嗰啲內地生嚇，我未曾嚟之前我都話啦，我喺浸會教過佢哋嗰啲碩士班，每一個人都係講普通話嘅，只係得一個識講廣東話嘅啫。咁結果就係當然我用廣東話講，有人同我翻譯啦。我教過碩士班編劇。咁咧呢個就係香港，如果你讀嗰啲MA 啊、MSc 啊。嗰啲咧全部90%都係大陸嘅學生，因為咧嗰啲要俾學費嘅。嗰陣時咧就係香港嗰啲大學啊，就好中意收啲學生嚟賺錢嘅。而佢哋咧就好中意喺香港讀一年咧就可以喺香港揾嘢做，咁慢慢咧就可以留低喺香港度。其實成個 deal 就係咁。咁就我仲有一個網友特登咧就係整咗啲屋仔啊，半劏房啦，就係喺呢一個中大附近租俾呢啲學生，幾好生意嘅，佢幾好生意。其實咧，你做租房俾人咧，就係喺大學附近咧，就一定好生意，一定好生意。好啦，呢啲咁樣嘅學生嚇，最近咧就係去到 undergrad 啊，以前咧多數係碩士生 undergrad 咧，而家都多好多，係有兩個理由啊。第一就因為呢個嗰啲大學爭排名啊，就有個 internationalization 國際化，即係非本地學生多咧係多分嘅，咁呢個就着數啦。第二就係佢哋收啦，佢哋所謂嘅國際化咪收大陸學生咯。第二咧就係呢一個因為本地學生唔夠啊嘛，啲水準唔夠啊嘛，咁就係讀大學嘅人唔夠啊嘛，咁於是佢哋收大陸學生。但係咧就係我嘅朋友話俾我聽啦，就係做一輪咪揭咗出嚟，話好多人啲學歷係假嘅。其實香港大學無論香港大學又好，或者其他大學對呢啲嘢全部係唔查嘅。於是咧佢哋就買好多嘅假證書走嚟。佢話自從嗰次一揭露有啲假學歷咧，有好多學生咧漏夜都唔見咗。呢個咧又牽涉到同樣喺加拿大或者澳洲、美國都有呢種情況，就係咧阿蕭瑤瑤喺英國讀碩士，佢啲同學啲大陸人咧係唔識講英文嘅，完全上堂都上唔到嘅，但係佢哋又有功課交嘅，呢個有個完整嘅產業鏈嘅。好啦，我講翻詐騙呢單嘢嚇，佢呢班人係點樣被詐騙嘅咧？首先你要明白，佢哋嘅個人資料係俾人哋攞到嘅，所以你冇辦法唔懷疑呢個係胡錫進都出嚟叫中國3大呢個電信網絡要交代點解呢啲資料會俾人攞到，呢啲私隱嘅嘢俾人攞到。第一，佢能夠攞到你嘅電話號碼，攞到你嘅電話，仲知道你啲地址啊，知道你啲嘢咧，你就好容易俾人哋呃到咯。呢個第一點，呢個第一點。咁啊，第二點咧就係咧，佢哋通常咧就係扮係呢個執法機構，就係或者就係扮係中國電信打俾你嘅。
然後咧佢話俾你聽，你涉及呢個洗黑錢，通常話你涉及洗黑錢，或者俾人哋通緝。嗱，如果係香港人啊，就首先我話俾你聽，我係點啊？我係完全唔聽乜嘢人打嚟我都唔聽，呢個就係。如果唔喺我 contact list 度，我根本唔聽，有乜好擔心啫？咁但係咧，嗰啲人咧就驚，哎呀，如果有啲政府機構打嚟點算啊？唔使驚嘅，佢一定揾到你嘅，根本完全唔好聽，唔識嗰啲電話就呢個就係冇，唔係喺個 contact list 嘅，你完全唔好聽，我完全唔聽啊。第二，任何人講呢啲咁嘅嘢，我就立即給佢電話啦，或者同佢玩傾一輪，講一輪廢話啦。呢個就係通緝我啊嘛，係咪啊？OK。咁佢哋咧就同佢講嚇，同佢講，即係一般嚟講咧就話佢哋牽涉到個案件，呢個咧就係個機密嚟嘅，係呢個機密嚟嘅，你就唔可以話俾任何人聽。如果你敢話俾任何人聽嘅話咧，我就立即禁止你出入境，或者釘咗你嘅銀行戶口。好啦，去到呢度咧，你要明白呢啲落得嚟讀書嘅人咧，佢一定係有調錢落嚟，一定有調錢落嚟生活啊，或者交學費啊，甚至調咗啲錢落嚟香港買嘢啊之類啲咁嘢。佢一定係經過唔多唔少係有做過一啲洗黑錢嘅嘢嘅。於是佢馬上心虛嘅，呢啲人馬上心虛嘅。咁佢哋就係會配合嘅。喺配合咧，另第二步咧，你就會睇到啦。你就睇到咧，就係佢就叫你你證明咧你啦，你影印你嘅身份證，佢更繼續攞多啲你嘅資料。你總共有幾多個 bank account，你交代晒，呢啲嘢，佢就攞晒你啲資料。呢個咧就可以作進一步嘅用途。咁然後咧，佢就扮好人去救你。咁咧就話點樣，你要證明你啲錢調去邊度咧？我就證明咧你唔係洗黑錢噶啦。咁於是慢慢咧就要你將啲錢調去嗰啲 account 度。我都同大家講過咧，就係只要你啲錢調去佢哋指定 account 度咧，佢哋就會賣咗，即係就有下一手莊家接咗嘅嗰啲洗黑錢嗰啲，就會將佢幫嗰啲錢咧攞翻嚟。呢個就係咁基本上咧就係通常就少錢越攞越多啦。咁亦有一個咧單一就唔見咗900萬嘅，單一唔見咗900萬。咁就係而家咧就係香港大學咧要出 memo 俾全部學生，有冇人收過呢啲電訊？有冇人收過呢一啲咁樣嘅 messages？叫佢哋立即通報嘅。即係喺呢個電訊詐騙咧，你係見到咧最好笑咧，就係即係如果你喺國內嘅人啊，佢係好容易呃嘅。點解啊？因為咧佢哋唔知道電訊咁猖狂嘅喎，因為大陸唔敢高度張揚呢啲嘢。但係咧喺台灣、香港甚至美加，你都俾人哋呃到咧，你係即係令人哋非常之驚訝嘅。呢個就係香港有個有錢嘅人俾人哋呃咗2個億計啦，呢個係。譬如話台灣咧就有一個就係話 Elon Musk 向佢求婚，叫佢寄啲錢俾 Elon Musk 先，等 Elon Musk 搭飛機嚟揾佢嘛。咁竟然信喎，呢條友係我睇見美國有條友咧又話佢同 Brad Pitt 拍拖喎，呢個係呢個就又係要寄錢俾佢醫 cancer 喎，呢個就係好唔好笑啊？呢個就係咁通常咧呢啲都係。呢一種就係佢其實就係引你入去咧，好多都係用拍拖，呢啲咧就用恐嚇。如果你海外嘅華人咧就用恐嚇，或者咧就氹你嘅感情，然後咧佢就話佢好有錢，佢投資賺咗好多錢，忽然之間呢一個等錢使，就開始問你調少少，試下你嘅感情，你咁因此咧就係落答嘅。呢個就係好啦。我就講翻呢個緬甸嚇，而家泰國就向佢停水、停電同埋停網。佢話咧嗰啲詐騙園區咧就係曾經短暫停咗電，但係佢哋恢復到嘅。我相信佢哋係有後備嘅發電措施，
但係個發電措施係唔足以長期供應嘅，呢個係冇可能嘅。我話俾你聽，你嘅後備設施咧只可以支持一輪嘅啫。你堅決停電咧，佢好快，即係佢係只係可以 keep 到一啲 essential 嘅 service， 某種燈、某啲照路嘅燈，譬如話一定唔會再有冷氣咯，一定唔會再有呢個暖水咯。結果咧喺嗰度嘅生活咧就會係好快就變咗好 miserable， 就算有後備發電都，亦都有時行下，有時停下。咁就但係咧，佢哋亦都做唔到生意。網係冇辦法自己建立嘅，網係冇辦法自己建立嘅。咁嗰啲人就係有啲網友問我，咁點解泰國可以停水停網，一路停電停網？以前唔停電停網啊，就因為有人勾結咯，嗰個附近嘅地方政府一定係有勾結嘅，同埋嗰啲央企、嗰啲國企供應呢啲一定係有勾結嘅。如果唔係咧，就一早停咗咧。而家係搞到咁大鑊，直接影響到泰國嘅旅遊業。佢話而家呢個中國遊客有一半停咗，香港遊客、台灣遊客都停咗好多。呢個攞泰國命，而泰國政府先至出嚟認真啊嘛。呢個係咪？咁喺呢一個而家呢個咁嘅資訊世界呢啲咁離譜嘅電信詐騙，仲加能夠有人相信呢？真係其實就係每笪地方嘅政府都有好大嘅責任，係宣傳得唔夠，教育得唔夠。其實將嗰啲套路公開咗，盡量向民眾宣傳呢，一定可以避免呢啲嘢。尤其是喺資訊公開嘅地方，好似美國就難講啲嘅。美國嗰啲華僑呢，始終接觸啲資訊少嘅。香港人被呃嘅呢，一向都唔多嘅，所以我聽見呢單嘢呢，先覺得驚訝。台灣早一兩年係非常非常嚴重，係搞到台灣政府要揾人喺機場度截住嗰啲可疑嘅去泰國同埋緬甸嘅人，同埋呢喺台灣呢，你如果要撥錢，去一啲有啲阿伯，有啲或者阿嬸要撥錢去啲戶口呢，佢哋會制止你、勸你嗰個嘢呢，就去報警，咁於是呢，就搞一大輪，咁樣呢，就係終於呢，就係制止到嗰啲詐騙嘅啫。呢個係咁但係我講俾你聽咧，呢啲詐騙嘅人呢，基本上就唔係淨止係詐騙，佢哋係去恐嚇、勒索、標心、謀殺，根本係個恐怖組織嚟嘅呢個，而一路就係中國政府、呢個泰國政府、緬甸政府、柬埔寨政府，全部係有縱容，其實係縱容呢啲嘢嘅存在，好嘛？呢段講到呢度。迎蛇新春優惠3重驚喜，優惠一，凡係買滿300蚊單一發票加38蚊，就可以換購美國 No.1鹽焗開心果454克一包，等大家開開心心過蛇年。只限門市。優惠二，大煮系列嘅招牌手打蝦子麵，一向都俾大家追捧嘅，自己食或者送禮都一流，原價110蚊，而家出位價73蚊。優惠三，我哋啲護肝素呢，大家搶住買㗎啦，因為呢，我哋食嘢嗰陣時呢，你就係會要排毒㗎嘛，食咗啲嘢落去，個肝呢就係保護我哋嘅，個肝如果有咩事呢，佢唔會出聲嘅。我呢個護肝素咧搶住買，而家你買呢個價錢咧係2盒護肝素，就送一個 Healthy Fit 嘅檸檬味、香土味嘅非洲芒果籽俾你，呢個食嚟減肥嘅14日咁護肝素咧就有2盒可以食2個月嘅喎，原價498蚊，加埋呢個芒果籽240蚊啫，從來未試過咁平嘅。3款優惠。優惠2同優惠3網上都有得賣，優惠期1月10號至28號，售完即止。祝大家笑口常開，身體健康。